你老公傾就係啦。好鹹濕嘅咩？我同你哋講啊，我一陣間咧讀完之後咧，你哋咧聽咗之後啊，要去死下嗰個耳仔先得啊！唔係啊，等下先。有人喺隔離，又有人喺隔離，有個男人喺隔離嚟嗰個。我聽到啦，我想講，你仲比我快添，小雨。係嗱，聽到。嗱，仲喺度講緊嘢。停一先，如果真係好鹹濕嗰啲，你私底下發俾小圓，小圓好中意睇嗰啲咁嘅。我唔中意㗎。唔好喺度講啊！我驚搞到小圓啫。你私底下發俾小圓啦。佢到底講緊咩嘢㗎，大哥？冇啊，唔使講啦，又聽到聲啦。我個屋企嗰個細佬啊，實係佢嗰個位置㗎啦，唔使講㗎啦，唔使解釋咁多㗎啦。你真係好搞笑啊！我都同你話咯，我同你老公係清清白白咯。你一直咬住唔放嘅，啲都話係嗰啲電視聲，我侄仔喺嗰度睇電視啦。嗱咁佢講大話嘅小圓，佢係咁樣，嗰啲叫電視聲嚟嘅咩？唔係，如果侄仔嘅話咧，小朋友講嘢會直大聲講出嚟㗎，唔會陰。唔係啊，嗰啲係電視聲嘅音啊，電視嘅聲音啫嘛。啊，你哋想唔想聽佢哋到底傾啲乜嘢啊？嗱，唔好講鹹濕嘢就得啦。我而家就話俾你知，嗰個敏感字眼就俾我幾後。我頭先係我頭先同我侄仔講，叫佢放電視放細聲啲，唔好嘈到我。阿元佩嗱，我教你講你冇要喺呢度發癲啦！嗱，你講嘢要小心啲喎。你冇要喺呢度發癲啦，冇要亂講啦，你冇要喺呢度亂講啦。阿元佩，你讀遇啱啲敏感字眼，你就會咁講乜乜某乜乜某咁，知道未？唔好直接將嗰段話讀晒出嚟。係啊。同埋器官用詞唔好讀出嚟。係。用個某字嚟某某嘅字嚟代替。好，明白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啊生得140幾斤嘅咋，先得嗰1米55高，140幾斤，知唔知佢有幾大嚿？你哋諗好好肉，好好肉，好好肉，好好肉。好大口。我知你唔喺呢度添油加醋啊！你冇喺呢度添油加醋啦！你要搞到成村人都知道晒呢件事係嘛？你要搞到我真係喺人哋嗰啲人哋面前抬唔起頭嚟係嘛？你憑乜嘢咁講我啊？如果你冇做，你做咩跟人哋講咧？我話唔做就唔做有啦，你硬係唔信我，你去問你老公啦。阿小媛姐姐，咁我而家就同你哋講啦吓，你知唔知佢哋傾嗰啲乜嘢啊？買咗一條嗰啲啊宅地嘅嗰啲底橫啊，佢竟然啊攞俾我個老公睇啊！我話俾你知吓，我一定要讀出嚟嘅吓，你仲喺度唔承認係嘛？佢你讀啦，你讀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仲作字啊，仲用手勒字啊，勒字嗰個腰嗰條咩橡筋啊！你小心啲啊！我喺度諗緊畫面，1米5，140幾斤，着住嗰條嘢係咩畫面？即係佢自己勒住啊！係啊140幾斤，唔通有罪咩？你哋要喺呢度先我係有罪，我諗個畫面啫嘛。我同你哋講畫面都有罪咩？嗰個底橫係點樣㗎？就係2條繩嚟㗎。我 T 恤。係啊。你有素質啲啊，唔能夠讀呢啲英文出嚟㗎。哦。你應該講一橫一豎，一橫一豎明㗎啦，阿元佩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嗰種啦，一橫一豎嘅。我都唔知你喺呢度講乜，咩圖片？咩圖片？嗰啲圖片都唔知你喺橡筋啊！嗰啲圖片都唔知你喺邊度 P 過嚟嘅。你阿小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佢竟然仲問我老公，佢話中意生仔嗰個地方啊，還是係中意屙屎嗰個地方喎？你講啲嘢唔用到死啊！我從嚟都唔係咁講，我又唔從嚟我都唔係咁樣嘅。唉，毒死人啊！你呢啲話喺邊度得出嚟㗎？我都唔知道。你係改咗電話係咪？你係咪改咗電話？嗱，你唔好讀原話出嚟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封號㗎。嗱，停一停，大家唔好出聲，大家唔好出聲。
咁阿朱龍姐，咁佢係咪你係咪咁同佢講啊？定係原話點啊？佢有冇改咗？你講出嚟。講啊！朱龍姐，實際上原話係點？你講出嚟啊！我冇講過啊。咁冇講過，唔通我自己作出嚟㗎？唔係你添油阿朱龍姐，朱龍姐你原話可能唔係你添油咁加醋講，你啫嘛原配作大咗啊！阿朱龍姐咧，你講個添原話俾油加醋咁我哋聽得講。你就係要唱衰我，我做咩無啦啦？肯定係你自己咁諗㗎。你係咪精神錯亂咗啦？你不如咁樣啦，阿姐姐。有個女人同你老公俾我教你，靠近你老公，你就喺呢度發我幫你癲啦。解決，原配，冇錯，我幫你解決。嗱，反正你有嗰啲記錄，有冇截圖先？小圓姐姐啊，你同我一定要同我主我持公道教你啊！啊，等下你有冇截圖先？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唔好教字啦，咁樣啦，係咪佢俾翻兩皮嘢你？如果真係有嘅，俾翻你就算數啊，姐姐。咁叫佢嘔出嚟咯。咁嘔咗出嚟會唔會好先？仲有呢個姐姐，我問你啦，嗱，大家都有兩頭家，大家有頭家係咪？你自己有兩個仔，咁呢個姐姐呢，佢自己有一頭家。咁如果真係借咗嘅話呢，你就俾翻佢啦，佢就唔願意。如果唔係佢唔放過你嘅，咁到時候又一次沉我冇攞過佢嗰2塘。萬蚊啊！我就係得剩翻200幾蚊咋，邊度過嚟兩萬蚊啊？佢都係唔我認夾硬問我攞2萬蚊啊我教你！我去邊度揾2萬蚊俾翻你啊？好，冇錯，我教你。使晒使剩200幾係咪？如果我有2萬蚊，我使鬼去同佢借錢啊！即係咁借咗幾多啫？你都未借到錢，佢都翻嚟咯。我教你，如果佢唔認嘅話，你將聊天記錄全部打印出嚟，貼喺村口度，係啊，全村睇到。咁我問你啦，你話你冇攞，咁我老公嗰啲銀紙俾咗邊個啊？我點知你老公個銀紙俾咗邊個啫？我依家就剩翻200幾蚊，都使成200幾蚊。即係2萬幾蚊，哦使剩咗200幾蚊即係攞咗2萬蚊，使剩200幾蚊。俾翻個俾200幾蚊，係咪就唔搞我啦200幾蚊，你真係笑甩大牙，2萬蚊，哦，2萬蚊就剩低200幾蚊啊？係咪咁意思啊？佢話使剩咗2萬蚊，使剩咗200幾蚊。咁啊，原配你而家點樣解決？你諗住？咁我老老實實同你話咯。咁如果係我俾翻嗰2萬蚊你就唔搞我啦。我還咗俾人啦，唔係而家完數啦，嗰2萬蚊確實係轉咗俾你啦，係咪啊？呢啲係你老公欠我㗎。欠你？咁你同我講下啦，佢點樣欠你嘅？服務費嗰啲係。服務費？唔係啊，咁你同我講咯，點欠嘅先？佢對唔住我咯。點樣對唔住你啊？佢以前又同我借，未還翻俾我啊！講大話。唔係朱龍妹係咪佢老公以前曾經攞咗一樣嘢俾你玩，你又俾一樣嘢去玩，所以佢老公對你唔住，所以呢2萬蚊係服務費，係咪咁嘅意唔思啊？係啊，係佢老公同我借嗰2萬蚊，有冇借條？後來都佢老公借你唔還先有冇借條？唔還俾我啊！有冇借條？幾時借你嘅？我同佢又唔玩嗰種關係嘅，咁佢老公幾時問你借？唔記得啦，反正好耐啦。唉，咁你講嘢啦，咁就係咪佢嘅優人又咁咁我諗住咁我諗住大家咁熟，仲使咩借條啫？你自己喺嗰度作古仔係咪啊？我老公欠你，你啊窮到個死咁啊，仲話